嘅材料可以留意熒光幕。首先，我哋嚟醃製個雞翼。索乾咗雞翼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加入醃料，包括有豉油、紹興酒、糖、鹽、麻油同埋胡椒粉。冚好個蓋，跟住熄佢就得㗎啦。至少要醃半個鐘，如果醃過夜嘅呢，會更加入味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醃製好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炸雞翼啦。將雞翼黐上生粉。今次我都係用熄嘅方法，冚好蓋之後呢，就開始熄㗎啦。熄完之後呢，就放埋一邊準備煎雞翼。中火煎雞翼，大概煎10分鐘左右，煎到佢兩面金黃色就 OK 㗎啦。最後我哋會整蒜蓉牛油，開中火放入牛油同埋蒜蓉。慢慢炒香個蒜蓉，一邊炒嗰陣呢，你會聞到陣陣嘅香味，同埋你會見到出現咗好多泡泡，咁樣呢就可以放入雞翼㗎啦。將蒜蓉牛油撈埋喺個雞翼度，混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上碟㗎啦。整呢個蒜蓉牛油雞翼真係好香啊！我要食啦，拜拜。